佢嘅甜度咧就等於我哋咁樣一大堆嘅砂糖。吞唔吞？馬田出嚟了。我哋今日進入一個全新嘅環節，叫做 Let me Google it for you。我將我 Google 翻嚟嘅嘢，間粗砌埋一樣嘢俾你。咁咧，今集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糖啦。就係咧呢排成日都睇到一啲廣告咧，就話咩稀有糖，咩食完好健康，跟住又咩唔會血糖啊，跟住又減肥啊，咁跟住令我咧開始咧提起咧對於糖嘅興趣。我就係一直講唔明咩稀有糖，咩唔會咩糖尿病適用啊，跟住又唔會肥。咁咪即係代糖係咪啊？我哋食咗幾十年㗎啦，代糖呢樣嘢，跟住又話咩對身體唔好啊，致癌啊，阿支阿糟啊，一大堆嘢。咁究竟呢一堆嘢係乜嘢咧？糖咧就係主要提供甜味啦。咁我哋平時啦食開呢個叫做砂糖啦，咁主要咧就係喺啲蔗度做出嚟嘅。啲蔗汁經過煮到咧好結。咁跟住嗰壇嘢咧揈啊〜整啊、漂啊，跟住咧搞完一大輪咧，嗰個蔗糖入邊咧，嗰啲蔗嗰啲香味啊，或者其他部分咧抽走晒，放埋另外一邊。白砂糖咧就係淨係得甜味嘅一樣製品。咁咧，譬如話我嗰啲黃糖啊、黑糖啊，就係比起白砂糖咧前嗰兩個 step。跟住佢仲有啲其他嘢咧未被抽走嘅。咁呢個世界咧，除咗白砂糖以外咧，都仲有咧好多嘢咧本身係有甜味咧，我哋係可以將佢咧抽取出嚟嘅。咁當然啦，大家覺得好驚糖嘅原因就係因為糖本身係一樣好高卡路里嘅嘢啦，而且佢精煉過之後咧，佢係冇其他營養嘅。咁所以咧，身體係吸收得好快嘅。佢入咗落個身度之後咧，好快咧就會變成葡萄糖噶啦。其實個身體用嘅咧，其實就係用葡萄糖嘅。我哋咧身體入邊咧嗰個血糖咧入邊嗰個葡萄糖嗰個量嗰個指數咧就會好砰一聲咁樣升上去。咁咧就話咧有啲譬如糖尿病人啊，或者係嗰啲好驚肥嘅人咧，因為升得好快咧，咁佢其他能量咧就好容易儲存變成脂肪嘅。咁所以咧就會開始越嚟越驚糖。咁我哋咧就發明咗咧一樣嘢叫做代糖。咁我哋咧第一代咧大家都知㗎啦，細包一包咁樣咧代糖。佢都有佢個自己個名嘅，就係最普遍嗰隻。你平時咧，如果喺背脊咧見到呢一個數字咧，你就知係佢啦。佢叫 E951，咁就叫阿斯巴甜，咁就係你平時最常見嗰隻好細包嗰隻代糖。呢一類型嘅嘢咧，佢哋會提供翻個甜味俾你，但係咧佢哋有兩個重點。第一，佢哋咧個甜度係高好多嘅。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你落嘅份量就會少好多。第二咧就係佢其實身體吸收唔到嘅，即係廢嘅，唔係好似糖咁會提供能量嘅。你食咗落去就嗰度入，嗰度出，就純粹俾咗個甜味你。咁呢個阿巴斯甜咧就係最常見嗰隻啦，即係平時嗰啲咩汽水啊、剩啊嗰啲咧，咁咧都會見到佢㗎啦。咁就可能大家會話佢有啲咩啊、有啲物啊咁啊，跟住代糖對身體唔好啊，嗰啲就唔知嘅，即係科學係不停。有好多嘢你以前又話唔得，而家又話得，跟住嗰啲嘢話唔健康，其實又健康噶嘛，好多時都係咁噶嘛。咁呢個就唔落結論啦。譬如我哋 Coke Zero 啦，裏邊咧都係有呢個 E951嘅。咁但係咧代糖嘅世界咧好多嘅，落親就唔止一種噶啦，通常會混合嘅，好得意嘅。A 加 B 咧會咧幾倍咁樣作用嘅喺你個口度，因為唔同嘅糖咧。嗰種甜嘅作用唔同啊，尤其是你代糖好明顯噶嘛，你會覺得飲完啲嘢之後你仲係甜好鬼耐噶嘛。咁咧另外一種咧而家都好常見嘅，嗰隻叫做甜菊糖。咁咧甜菊糖咧就係E950。咁有乜特別咧？甜菊糖咧就係一啲喺植物提煉出嚟嘅嘢嚟嘅，佢係濃度好高嘅。即係我而家手上咧呢一個咧就係話啦，全天然甜菊糖。就可以沖飲咧，同埋高溫烹調。有一啲咧代糖咧，其實係唔受得熱嘅。一熱咧，嗰個物質咧就會分解咗。咁跟住咧，你就感受唔到個甜味㗎啦。咁點解佢係咁低卡路里咧？就係因為咧佢嘅甜度咧係咧我哋普通砂糖嘅咧200至300倍。咁所以咧你用嘅量就會超級少。咁咧計起上嚟咧，就即係你諗下，你落一羹糖，你將佢分成300份，仆街你落一羹。咁你就算食糖你都唔甜啦，係咪先？咁咧，所以佢嘅用量咧，用起上嚟咧，同我哋平時用咧係真係完全唔同嘅。除非佢揾啲其他嘢倍大咗，等你容易啲用。呢一個係佢嘅主要甜嘅成分，佢加好多唔關事嘅嘢懟落去，令到佢嗰個份量倍增，用起上嚟好用啲。譬如咁樣啦，佢可能會講係佢而家呢個係幾多啊？
譬如我哋一羹糖啦，佢就話係16個卡路里啦。咁如果你做翻一樣嘅甜度咧，佢呢度咧就只係咧0.1個卡路里啫。佢約莫即係1粒等於1羹糖啦。佢話佢宣稱佢自己，咁我哋咧就倒出嚟咧望一望啦，就係咁。呢一粒嘢咧就等於咧1羹糖啦。咁我哋咧又嚟比一比㗎啦。呢度有一粒我哋嘅糖，咁佢就話4 gram 啦，即係我哋唔好裝滿1羹啦。咁就係約莫咧，佢嘅甜度咧就等於我哋咁樣一大堆嘅砂糖。佢話佢300倍咧係唔會假嘅，同埋嗱咁細粒，威到盡你都唔會有好多卡路里啦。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其中之一個咧比較常見嘅。咁咧仲有啲咩晒樂圖啊？你有冇成日聽過有咩晒樂圖？其實咧都係咧另一隻咧代糖或者叫做甜味劑嘅嘢。咁咧就叫做木糖醇啊咁樣。咁我哋而家嗱可能成日都會聽人講啦。稀有糖，日本叫稀少糖。咁跟住咧咁樣講啦，佢只係講緊一個大類嚟嘅啫。大家咧都會覺得係好濃縮、好甜嘅嘢。咁跟住咧就係喺好多唔同類型嘅物種度提煉出嚟。其實隻糖咧嗰個個性唔同嘅。咁可能佢 group 埋咗某一堆咧，冇咁容易咧令到血糖上升，即係身體感應唔到佢係糖。但係佢又有提供甜味嘅嘢咧，咁一個叫做稀有糖。所以咧，你去買稀有糖咧，基本上咧每一間出嚟咧都係完全唔同嘅嘢嚟嘅。佢哋係中意點溝就點溝㗎啦。所以咧，你記得咧最緊要咧就係睇個背脊個包裝。咁你話係咪零卡路里嘅咧？多數都唔係嘅。去到稀有糖，有啲稀有糖嗰啲糖漿咧，其實佢係比普通糖咧少1半卡路里到嘅啫。因為佢有一半咧都係普通糖嚟嘅，只係佢加咗一部分糖甜味劑落去，取代咗一部分嘅糖，令到你咧用起上嚟咧好似好大份，容易啲用啦。之後你可以日常煮嘢食，你唔會話用個滴管滴落去咁樣落啦，你可能可以成羹咁樣落啦。所以佢嘅卡路里咧唔會特別低。如果你係嗰啲唔係純粹為咗減肥，你可能係為咗唔好令血糖升高咧，咁其實嗰啲係廢嘅。某程度上對於你嚟講，買稀有糖咧，你係必須咧，你要確定咧你自己買緊咩，同埋你要知清楚啦，究竟你實際需要係用喺啲咩地方。有啲咧就話溝咗出嚟咧，就話糖尿病用得啦，我唔知點解啦，冇代糖嘅殘留味啦，咁即係佢冇嗰隻951啦。咁係咪冇卡路里嘅咧？其實佢唔係嘅，你當佢好似咁樣分得出嚟5 gram 啦。咁就約莫係同砂糖同樣啦。你見咧個質地咧有少少唔同嘅。嗱呢個咧係砂糖，呢一個咧就係呢隻咁嘅稀有糖。你見咧係粉啲嘅。咁呢一隻咧一羹咧其實都有10個卡路里嘅。咁你就要諗啦，除咗啦我哋提供甜味咧，糖咧唔係淨止咁簡單嘅。點解我哋咁想用糖，咁需要糖？就係因為咧，其實佢仲提供緊咧，除咗能量以外好多嘢嘅。譬如我哋要提供咁多甜味，我哋要落咁大羹嘢入去啊嘛。所以咧，佢咧某程度上係你咧嗰個食譜入邊咧好重要嘅一個結構。如果咧你係咧想要淨係要甜嘅，咁你就可以咧嘗試咧揾一啲叫其他嘅甜味劑去代替佢啦。不過咧有陣時咧佢仲有其他特性㗎嘛，譬如你要佢嘅補水能力啊，你要打蛋白啊，你要整蛋糕啊，整甜品啊，你要攞佢嗰個糖整完嗰啲嘢出嚟脆嗰個口感啊，係真係淨係砂糖咧先至可以俾得翻你嘅。譬如啦，當呢個啦，其實佢係咧溝咗3種唔同類型嘅甜味劑嘅。呢個曲絲皇同銀色罐嗰個可口可樂其實最大嘅分別喺邊咧？除咗香料之外，呢一個有第3隻，呢一第3隻咧就係955啦。955唔記得咗係乜嘢嚟？點解你會見到薄荷糖多數係咁細粒，然後多數都係無糖嘅咧？你有冇覺得好奇怪？你要咧咁樣俾到咁多甜味咧，就算成粒都係砂糖咧，其實都唔夠嘅。亦都你會明白咧，點解 sugar free 嘅嘢咧做唔到果汁糖嗰個樣嘅？果汁糖咪透明好硬。跟住好大粒嘅，多數要就係因為佢嗰個係用砂糖嚟做嘅，咁佢就翻啦，有啲薄荷糖好細粒嘅啫嘛，咁佢多數咧都會用咗其他咧甜味劑嚟代替啊，所以咧就冇話代糖係有啲咩化學嘢，因為多數咧嗰啲咁嘅甜味劑咧，其實都係咧喺植物提煉出嚟嘅。其中即係個我哋最常咧，你可以做好具體咁樣會發現嘅咧，就係羅漢果同埋甘草。羅漢果係好甜噶嘛，你掉個羅漢果落去煲水，成煲嘢係超級甜噶嘛，所以羅漢果咧其實都係稀有糖嘅一種嚟嘅。有一隻叫羅漢果糖，你可以喺街度買得到嘅。咁就係咁樣咯。咁我哋又唔使咁驚話代糖係咩啊？大家食咗幾廿年，咁你同埋如果你咧真係驚咧，其實就係咁樣嘅。我覺得你應該係減少咧糖嗰個食用嘅份量，就唔係咧話咧，我生活之中就乜差嘢都揾甜味劑嚟代替佢啦咁樣。因為科學嘅嘢隨時變嘅，你好快就會驚噶啦。所以咧，你一
應該係咧照食你應該食嘅糖食落肚，但係咧減少翻咧食嗰個份量，咁你咧其實就一定係最好嘅，因為糖咧只係一個純粹提供能量嘅嘢，反而佢係最純正嘅。你唔好食過量咧就一定冇事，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有關呢啲甜味劑啊、糖啊嗰啲咧，你哋都可以自己 search 嘅，因為咧通常咧落得呢一樣嘢咧，一定咧有好清楚咁寫明佢係E乜乜乜乜乜乜㗎啦。咁多數咧甜味劑咧就係9字頭嘅。咁你見到有 E 9幾嘅嘢咧，咁你就知道咧可以大概 search 翻咧，究竟咧佢落嗰啲咧係咩類型嘅糖，糖尿病啱唔啱食啊？咁樣各樣嘢啦。希望你哋得到資訊，唔好亂咁考慮嘗試揾甜味劑嚟整蛋糕啊、整甜品。你驚肥，你應該食少啲甜品，食細件啲，分開食。唔好一次過食呢啲咁樣甜味劑咧，係多數係啲好有認真研究過，放落去一啲現成製品入邊咧會常用啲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沖杯茶咁落少少，咁又都係一件非常之唔錯嘅事，就係咁樣。今集嚟呢度，記得 Facebook post 訂閱，訂閱咗加會員就係在乎414-345追16點有新片。想我 Google 啲咩就我幫你 Google 啦，好嘛？下次再見，拜拜。